早晨啊，今日係3月17號啊，我又嚟行山啦。今日呢天陰，而家暫時天陰啊，行到上山頂呢度呢，有少少微雨。我好耐冇拍片啦，唉，最近都唔知想拍啲咩。我而家行咗有4公里斜路啦，差唔多夠數，翻轉頭。而家行到山頂有風，涼浸浸，非常之舒服嘅天氣嚇。有運動效果啦。心跳加速啊，係運動，係有運動嗰種心跳加速啊！行咗4公幾里車咯，搞啦，準備落山。呢度有幾棵啲桂花，好香，開好多花。好香。落山啦，行咗4.4公里斜路啊，夠啦，出咗一身汗，今日好熱啊，又有啲濕濕地，行到成塊面紅晒，好熱。春天到咯，睇下路邊啲野花、啲草，肥咗啊，好似要減返啲先。落山，落山。落山玩嘢食，有車避一避先。時間過得好快喎，眨下眼而家又到咗煮晚飯嘅時間啦。今朝行完山落嚟，跟住食咗啲嘢，瞓咗一陣。咁而家就煮晚飯啦。咁啊，今晚煮咩嘅？豬肉釀苦瓜、豬肉釀青椒，就係蒜蓉炒番薯葉。而家啲番薯葉咧係當造嘅，應該幾好味嘅蒜蓉炒。咁而家開始啊！
椒、乾葱頭、蒜頭炒番薯葉、豬肉釀苦瓜。哇！好味好味。好味。呢嚿辣椒啊，唔知辣唔辣。好味。非常之正，食個涼瓜先。有少少苦苦地，但係好味嘅。拜拜。